好感謝神嘅，因為咧3月初咧第一個星期領詩咧係阿正義導師，我嗰日翻嚟咧，我自己都好感動，即係佢企喺度，仲係好大聲咁領詩添啊！真係，跟住好似佢直落嘅，仲要係一度有個週會，但係咧好奇妙就係、神咧透過阿正義老師佢舊年唔舒服咧，其實咧喺我自己嘅角度咧，就係、神咧佢説話嘅奇妙同埋有力啦。我記得有一次咧，自己都唔好記得自己啲嘢，但係人哋啲嘢有時就有少少上心。嗰個正義老師咧，佢要去做化療，應該係。咁然後佢就話：有啲嘢棘住咗就係佢條管伸唔翻出嚟喎咁樣。咁喺當刻咧，我喺辦公室嗰度咧，我就諗翻起我嗰陣時蘇 B B 咧，第一次蘇 B B 喺鏡湖咧，個感受就好大嘅，因為差唔多要蘇 B B 個護士就話你去廁所先咁樣。咁但係去廁所嘅時候，佢又話你唔好咁大力喎，如果唔係就生咗佢出嚟㗎啦咁。咁於是咧去廁所嗰一刻咧，仲望住個廁所啦。咁嘅時候，竟然咧上帝係俾我好驚嘅，其實嗰時真係，咁但係金句就嚟，當時個金句就喺嗰日正義老師佢話條管掹唔到嗰時候，嗰個金句又閃翻出嚟咯。我哋要向山舉目啊，我哋要幫助從何而來。於是咧，我哋同阿正義老師一齊去背啦，我話你一齊背啦咁，係咪啊？正義老師又背咗好多次喺度，最收尾就見到一個奇蹟喺度。第二樣嘢我好深刻咧，除咗神嘅話語係咁有力同埋咁真實之外，就係佢身邊丈夫佢對佢嘅支持嗱，唔止一次車佢嘅，係每次都有車佢，同埋係阿強哥係唔講嘢多嘅，但係嗰日咧我喺醫院山頂醫院見到佢好緊張追住個醫生，問佢叫佢唔好出院住，佢而家狀態未出院得啊，嗰種嘅情況咧係我未見過阿強哥咧，即係咁 man 嘅嗰日，所以我差唔多遲到嗰日翻工。咁但係咧，成件事俾我見到，原來屋企人喺身邊咧係咁在乎，所以我都為鄭老師好感恩㗎，係啊。咁所以牧師，你有咩感動咧？喺呢件事，鄭老師呢個情況上面，我記得咧有一次咧去鄭老師屋企啊探佢啊，咁嗰陣時應該咧都係好艱難嘅時間嚟嘅，咁就即係祈禱啊，或者係咧。都係好辛苦啊！嗰陣時，我記得咧一開始咧正義老師咧確診嘅時候咧，佢仲係播咗，又係拍咗條片嘅，又係播咧去鼓勵人。咁我記得嗰次咧去到佢屋企探嘅時候咧，咁咧佢就講啦：哇！真係唔係講笑，即係唔係之前諗嘅咁噶，唔係咁簡單。原來真係好多艱難嘅時間。咁我仲記得嗰陣時咧，就同鄭老師咧去禱告啦。咁我就但我就睇到咧，佢經歷過嚟咧，最感動或者好深刻嘅咧，就係咧喺呢段佢就嚟康復嘅路裏邊咧，佢會整好多嘢啊！即係每一年佢嘅生日咧，就會送蘋果、送生果，去同人分享咧佢嘅生日，即係好似又話所定嘅日子，俾佢有呢個生辰嘅一個時候。跟住今年咧又係一樣嘅喎，跟住係啦，仲多咗咧，整咗聖誕節嘅時候咧就整咗一啲筆啊，係一啲套裝筆，係自己設計咁送俾咧每一個嘅同工啊。咁我覺得弟兄姊妹都有啊，弟兄姊妹都有係啦。咁咧我就睇到咧，哇係呢個就係謝怡老師，即係好似頭先佢講啦，即係對身邊嘅人啊，同埋咧佢話如果係真係要透過呢個病，即係有啲嘢有啲體會啊嘛，即係就應該洗嘅就洗，同埋咧愛人嘅時候就要及時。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有意思。咁我咧如果話一諗起一段嘅聖經咧，我就諗起突然間斷咗機嘅，等一等啊！我就記得嗰段聖經啦，即係如果我一諗起謝怡老師嘅病咧，我就諗起呢段聖經想送俾佢嘅就係你嘅恩唔係呢句，係另一句，係諗起就係萬事都互相效力嘅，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咁就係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另一個好感動嘅就係我覺得係透過呢個病咧，讓我見到無論係身邊嘅即係正義老師身邊嘅強哥啦，係咪啊？跟住我都見到係唔同咗啊！係嗰種患難見真情，萬事咧係可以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咧最終係得益處嘅。係啊！我哋舊年咧，我哋團契咧，即係突然間感覺好似想失衡。
嘅時候咧，即係兩個導師都唔舒服啦，係啦，咁樣突然間，但係咧又神又俾我哋好多恩典，係就係咁樣行過。所以關導師啊，你翻嚟啊，我哋其實都係好感動，好開心。你分享下，你分享下你嘅感受啊！真係好感謝主，我覺得真係頭先俊華牧師講過咧，就係、我諗起嗰個聖經嘅金句，即係本來我想講，不過已經講咗啦，同感，同埋一樣，即係真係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而得益處。咁我記得正義，即係我睇到佢經歷嗰個成個病嘅時候咧，由最初去到康復啦，真係好艱難嘅，其實係好艱難嘅佢時間，因為喺我印象中，我都講一直認識嘅佢係好喜樂、好開心，同埋比較即係我覺得佢真係一種單純嘅好，所以佢嘅喜樂係好唔同啊，同埋咧好多人都知道喜樂嘅心係良藥啊。咁病嘅，但係如果病嘅時候喺喜樂咧，其實真係唔容易嘅。所以佢都經歷咗呢一個好困難嘅時刻，正係咁樣，我哋更加深刻即係體會到咧，原來咧即係需要神啊喺當中時刻係保守嘅，唔係話我哋自己有時真係有好多時啲都會話唔係嘅，你自己認住咧咩人定勝天，其實唔係嘅。你當你有病嘅時候，你就慢慢，就算唔係冇病，其實都係一樣。你會體會到神嘅作為係唔同嘅。正如老師喺最艱難嘅時候，我真係我未諗到佢會，即係佢真係佢都會喺樹下，因為嗰個時候佢係好難嘅。跟住我就覺得唔得啦，我都要去一去啦，因為我覺得真係唔容易咯，嗰個階段係啊，真係好唔容易。咁我最印象就我去到嘅時候咧，我就會即係我自己係唔好識祈禱，但係我忍唔住啦。當時我記得一早同佢查經入我，一住忍唔住我一祈禱，一齊辛苦嗰陣時，嗰陣係佢最辛苦嘅時間。嗰陣時我記得但我又見唔到阿強哥，我心其實好唔舒服。咁咧我就翻去為呢件事祈禱，又唔敢講啲乜嘢，但係我祈禱。但係原來神嘅做，佢係聽禱告，我就係覺得真係好特別。佢嗰個神嗰個特別咧，就係你諗唔到嘅，喺意想唔到嘅時刻，佢幫你啊！有陣時你自己睇呢件事可能係唔好嘅，係負面嘅。就好似阿靜話，啲禮物好醜樣，個送俾你嘅神俾你嘅禮物，有時表面係好醜樣，其實係帶住祝福咯。咁我覺得係嘅，呢個係事實嘅，唔係話蒙福先至係睇到表面嘅好先係神賜福。其實無論係好定唔好，你點睇都好啦。所以我就會令到我諗起，其實神就係讓萬事都互相效力咯。無論嗰樣嘢你睇落去係靚定唔靚，其實神。當你愛神嘅時候咧，神一定會令到呢件事成為祝福咯，同埋身邊人祝福。我睇阿靜就已經好深刻咁睇到阿靜屋企媽媽又洗禮啦，跟住屋企人即係要改變啊，嗰種改變咧，我覺得神係聽啊，同埋亦都藉住唔同嘅事，有啲唔好嘅未必一定好，但係我覺得好感恩咯，即係神好愛我哋咯。其實係雖然係好似遇到有患難嘅時刻，但係其實就係正神要讓我哋知道點樣去捉緊住佢嘅時間咯，亦都係我哋可能係同神最親密嘅時間咯。係啊，我知呢段時間咧放上好多祈禱嘅，即係除咗阿關導師之外咧，阿美秋啊成日同我講，我真係只係可以為阿正義導師去禱告。係啊，因為我諗我翻團契嘅時候，即係講翻團契嘅時候，即係認識正義導師係一個好喜樂嘅一個導師啦嚇咁樣咁，但係有一次就係啱啱即係佢開始患病，即係一開始確診嗰陣時，咁我記得團契佢同我哋導師，即係有幾個導師喺度，即係講，即係佢都諗唔到係咁樣，即係第一次見到佢眼有淚水咁樣咧，佢講其實心裏邊會
好震撼啊！因為我見到佢係不嬲都笑噶嘛，係啦，佢都係好主動地介紹一啲佢睇嘅笑嘅嘢俾我啊，即係一個好喜樂嘅一個導師啦咁樣。咁跟住即係嗰次佢講咗之後，佢話以樂團契嘅侍奉都嗰個喜樂團契嗰個詩班都要停啦咁樣。咁跟住聽到之後，即係其實我自己就心裏邊即係好難過咯，係啦。咁嗰個有問號啦，有難過啦，點解會即係會發生嘅咁樣？因為之前正如導師都講過，佢其實都重視一啲身體保健嘅嘢嘅，即係佢都有分享啊，我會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好似好難想像啊。即係咁樣嘅情況嘅發生咁樣，咁但係既然發生咗，咁覺得可以做啲乜嘢嘢咧？咁就係即係為佢去禱告咁樣，咁同埋即係亦都喺佢開展治療嘅時候，咁我就揀咗幅圖畫喺 WhatsApp 度即係送俾佢，就只係想有一個意念，就係嗰度寫住不要怕，只要信咁樣。咁希望佢開展嗰個治療過程嘅時候咧，佢知道行喺前邊接受治療嗰個係佢，但係其實背後嗰個係主耶穌喺度咯嚇，即係我覺得希望嘅過程裏邊佢會經歷到即係呢個實在咁樣，咁跟住成個治療過程，跟住到而家即係喺團契裏邊再一次聽佢分享啦，咁同埋即係嗰種喜樂又走翻出嚟啦，而且比以前係更加嘅即係嗰個神態係唔同咗嘅。即係好似死而復生咁樣嘅嗰種神態係啦，咁我就會諗起聖經裏邊講嘅，即係睇約伯記，即係佢分享嘅就話從前風聞有你，即係現在親眼看見你，咁我就會覺得正如導師今日嘅正如導師咧，佢真係親眼看到上帝啊，即係真係看到上帝喺佢身上，即係每一日嘅恩典啊，係啦咁樣，咁我覺得係即係好咯。一個好實際嘅一個好實在係現今嘅一個見證，即係俾我哋睇到唔係淨係約伯記上面故事嗰個文字嘅平面咯，而係立體咁樣咯，係啦，咁同埋真係非常之欣賞，即係正義導師咧，即係佢為小朋友去預備嗰個即係講解咧禮物呢個咧，我覺得好有創意啊！跟住又好顯淺地，但又可以去帶出一啲嘅嘢咧，我覺得係咯，即係上帝真係好使用正義導師咯，係啦，係嗰份智慧係我相信嗰份創意係嚟自上帝，就係正即係俾你係往後更加多嘅恩典喺侍奉嗰個小朋友嘅工作。跟住我就諗啦，正義導師咁年青咧，應該係做咗好多即係兒童嘅工作啊！我成日都會覺得咧，即係做兒童工作嘅人咧，其實佢哋都會年青㗎，因為受嗰個感染同啲教幼稚園嗰啲都好年輕嘅，都唔會老嘅咁樣。係啊，咁樣係咯，即係係啦，即係係咯，好感謝神咯，即係好具體地喺正義導師身上睇到嘅一啲即係上帝好實在嘅一個恩典咯。係啊，即係每一個人嘅生命上面，可能見到上帝好多嘅指紋，包括卡文啦，我知道你決定嚟以樂咧幫手，你有個轉捩點嘅喎。係啊，咁。我係新加入喺以樂團契裏邊，其實認識正義導師真係好耐，因為應該係一返教會嘅正義導師已經係同工，跟住會成日見到佢喺唔同嘅崗位裏邊服侍，咁就即係總之一返教會你就好多時喺咩場合你都會見到正義導師。咁過去我哋好少一齊拍住服侍，好似應該未有試過。係樂師班嗰啲咯，師班或者可能以前少年活動週可能係啦，即係好偶爾咁樣嘅，咁但係一齊服侍嘅，即係一齊同工服侍嘅機會就唔係好多啦咁但係當知道正義導師病咗嘅時候，其實個心係好嗰種好翳住嗰種感覺嘅。咁因為當時應該係我都唔知係邊個群裏邊嘅信息，就話正義導師佢要病休一段時病咗，所以佢要休息一段時間，要去醫病咁樣，咁所以有啲服侍唔可以再參與。嗰時候我覺得係好為正義導師難過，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愛服侍嘅人嚟嘅，咁即係佢要離開佢服侍嘅崗位，要
暫時停一停，我相信佢應該係好難過喺裏邊啦咁就即係自己聽到都有啲難過咁。跟住喺正義導師醫病嘅過程裏邊，咁我都喺唔同嘅地方度，有時會聽到下正義導師嘅訊息，有時又會喺我阿媽度又會聽到一啲，咁可能都感受到就係喺教會裏邊有唔同嘅團契啊，都會為正義導師去祈禱，跟住即係我覺得係會喺裏邊又會見到教會真係一個屋企咯，即係你有個屋企人病咗嘅時候，就係唔同嘅團契都會為佢去祈禱啊，咁大家去守望，我更加睇到真係教會係一個屋企。咁喺我自己身上就因為過去其實都有係義樂團契好客串啊定客席嘅導師咁樣嘅，俾咗個身份我咁樣就會去講下故事。咁喺正義導師同冠群姨姨都相繼要暫時停一停服侍嘅時候，我見到喺義樂裏邊真係好需要有導師，因為義樂團嘅小朋友真係好熱情，又好活潑嘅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導師真係會好攰，跟住我覺得嗰陣時就有個感動喺個心裏邊，就覺得要去服侍。咁但我又覺得唔想係一個一時衝動咁樣，咁所以都好安排咗自己一啲嘅工作啦，跟住又要配合唔係配合，要順服喺牧者嘅帶領之下，係啦，咁要參與翻某一啲嘅團契先可以取得呢個導師嘅資格，咁就去服侍啦。咁但係我覺得係好感恩嘅，因為呢個都係俾我自己一個 bonus 嚟嘅，即係我結咗婚之後，其實好自然會翻抗麗團啦，應該咁，但係我應該翻咗唔係好多次之後就退咗啦。咁其實係真係今次呢個機會咁就再翻，我覺得再翻係一個抗麗小組裏邊，其實俾自己都有牧養嘅。我覺得都係即係一個唯有就係牧師所講嘅萬事都互相效力咯，係即係好似一樣嘢好似原本冇關係，但係就接連咗就成為有關係咁樣。即係正義導師嘅病咁，好似就俾大家都有一啲唔同嘅經歷啦，咁樣唔單止係佢自己經歷，其實我哋都有經歷，同埋我哋都有成長。咁我覺得都係好感恩嘅一件事啦。咁就係咯。咁跟住發覺啊，原來我哋有導師唔舒服啦，要休息嘅時候咧，重新編排過所有嘅嘢咧，呢個就落咗喺 Ivy 姐姐嘅身上面啦。Ivy 姐姐，你嗰時有咩感受啊？兩個，突然之間兩個添，仲係。唔得。你會唔會好困難啊？突然間，咦，即係又要揾人嚟代啊咁樣。但是你好平靜啊，你嘅心情嗰陣時。嗰刻好迷茫㗎。嗯。即係好多一個叫咩啊？我唔識形容啊，一個係又唔係中流砥柱，嗰啲叫咩？係。中流即係啲骨幹啊，啲骨幹突然間係。突然間冇人喎，係啊，資深係啦，資深，突然間冇咗喎。咁但係其實喺正義導師身上，其實係俾我哋學習咯。我覺得係，即係譬如有時我哋覺得點樣樣嘅時候，其實係佢嘅信心反而係鼓勵咗我哋咯。係啊，即係有時好多時候，其實係佢 send 嘅嘢出嚟係鼓勵我哋。即係其實佢明明自己經歷緊一啲痛苦，但係佢仲好有信心咁樣樣，好喜樂咁樣樣去面對嘅時候，其實係鼓勵緊我哋咯。同埋有時見到佢幫助我好多㗎，你哋嘅我分享出嚟係幫助我自己好多㗎。跟住佢譬如有時禮拜六崇拜見到佢，其實可能佢話係做完治療一個星期之後，其實可能都有好多嘢要適應嘅時候，但係見到佢，其實嗰刻都係覺得啊好開心，即係佢明即係可能行路啊，或者係即係坐巴士啊，都未必好好嘅時候，但係佢都堅持翻嚟咯。係，即係感謝神，呢個好神奇嘅。咁 Sam 你咧，你又有咩體會咧？其實知道正義導師佢有病嗰陣，我係接受唔到嘅。點講呢？嗰陣係應該係23年10月11月咁上下，係秋季旅行嚟嘅。咁我哋仲要聯合團契，咁嗰陣就哇！如果要玩嗰啲跨年齡嘅團體康樂，真係好困難喎。我哋都唔知點搞好。咁嗰陣呢，就揾咗正義導師幫手，真係好。呢啲真係我哋搞唔掂，即係需要你幫手咁樣。咁
我哋嗰陣係去咗黑沙嗰度嘅一個草地咁樣，咁咧靜怡導師咧就安排晒點樣運齡嘅小朋友可以玩啦，咁樣就真係一個好好嘅前輩同榜樣咧，佢可以真係好了解到小朋友個心思咁樣啦。咁然之後又安排得好多道具啊，好活潑點樣玩啦咁樣。咁嗰次秋季旅行之後咧，跟住然之後，靜怡導師就去講佢其實原來已經係檢查咗係癌症嘅病情，咁佢出年係需要去即係要醫病同埋休息啦咁樣。我係當下係接受唔到，因為前一刻我先同佢一齊聯絡嗰個侍奉，佢而且擺咗咁多心機，咁但係其實佢嗰陣已經清楚知道自己嘅病情係點樣樣，但係佢仍然係擺上到最後一刻啊，即係佢可以盡力嘅時間，佢都仍然係服侍緊，跟住係佢安排晒所有嘢，佢仲安排晒出年嘅小朋友小司琴啊、金句歌啊，交代好晒所有嘢嗱，我啲編排嗰啲輪值表啊係點樣啊？跟住佢先至講佢嘅病情，佢需要醫病同休息。跟住我覺得真係一個好忠心嘅前輩同埋榜樣咯，係俾到我哋一個侍奉者好好嘅一個榜樣同學習啊！咁係啦，咁係啦，咁同埋頭先其他導師都有分享，咁係靜怡導師一直都見佢係好喜樂啊！我哋都冇諗，即係包括我自己，我都冇諗過靜怡導師會原來有一日都可以唔喺我哋當中一齊侍奉。我覺得生命其實真係在神手中啊，同埋人真係好渺小，即係唔係話每一樣嘢都有可能會即係會過去咁樣。咁我哋見到係更加多個焦點真係要仰望翻係喺神嘅手裏邊啦。咁同埋我記得最印象去深刻係其中有一次係返完崇拜之後，咁靜怡導師即係真係見到靜怡導師真人，咁佢分享佢嘅需要啦，咁佢係胃口係食唔到嘢，夜晚係嗰個失眠嘅情況，咁佢亦都有啲嘅情緒嘅狀況係需要睇醫生，跟住我真係即係見到佢係一個好喜樂嘅人，其實佢都係有一個好艱難嘅情況，而人真係好渺小，佢未即係佢都唔想，但係佢真係會落入呢個需要裏邊。咁即係見到嗰個當然佢我覺得都係好激勵嘅，即係佢醫病嘅期間，佢可以翻嚟見弟兄姊妹，可以翻嚟去敬拜神嘅。佢都盡力去參與喺當中咁樣，咁然之後聽到佢分享呢個需要嘅時候，其實喺即係好一段時間，咁我哋喺基立溪敬拜隊我哋練習之前，我哋即係 Mario 牧師都會帶住我哋去一齊去祈禱，特別為到我哋真係喺患病當中嘅同工去守望，咁樣真係見到係真係好迫切要為靜怡導師去守望，佢嘅身體係一個反應嘅情況，佢頂唔順，真係你真係知道人唔能夠做啲咩，就係唯有禱告，唯有禱告，只有我哋嘅神可以喺當中去成為佢嘅隨時嘅力嘅幫助啊！咁樣去禱告，咁呢個亦都係好記得呢樣嘢咯。咁然之後係啦，咁想分享嘅係，我覺得嗰個靜怡導師真係一個喜樂嘅代表同一個見證者嚟嘅。嗰個喜樂的心乃是良藥，神嘅説話好真實。呢個喜樂亦都係唔係佢冇病冇痛就好喜樂，而係佢嘅喜樂係實經得起考驗。佢嘅喜樂，佢嘅平安唔受環境唔受佢嘅個人情況，佢係你見到佢好多嘅分享都係凡事謝恩，係咪啊？見到佢跨年仲喺度錄短片，佢啲見證自己仲要剪片錄影冇停過，都係喺如何喺困難當中去數算神嘅恩典，就係越數算佢越喜樂。呢個就係佢嘅力量咁樣，亦都好真實見到佢就係嗰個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係啦。就縱然行過死蔭嘅幽谷，也不怕遭害。就係神真係佢生命裏邊嗰個牧者。
讓佢即係保守到而家咯。我好開心，真係見到正義導師3月去重新回歸到我哋當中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好激勵嘅見證，讓我哋真係知道我哋喺任何嘅狀況裏邊，真係要好好嘅就係專注仰望我哋嘅神咯，係啦。其實即係個個都話我開心，咁我都以為自己係即係哇，成日凡事謝恩啊，跟住成日常喜樂啊。咁即係透過呢年幾嘅時候咧，哇！原來唔係嘅喎，真係唔係嘅喎。即係都知道啊，即係啲滾瓜爛熟啦，喜樂的心乃是良藥啦咁樣。但係當我話良藥嚟嘅喎，但係原來當我想笑嗰時，真係笑唔到。點笑啊？咁辛苦，即係唔知點樣去講呢樣嘅情況。但係我而家慢慢先發覺到點樣先能夠喜樂呢？原來分享見證呢，分享神嘅恩典就係喜樂啦。就係所以我點解更加積極即係去講見證呢？即係因為實在係呢個係經歷即係上帝嘅愛啦，同埋更加珍惜，因為我係從來冇諗到我冇機會有咁耐嘅時間係冇得服侍，我係好中意嘅。咁其實我都係想即係我自己都有咁諗，點解我中意呢？又可能呢係因為想人哋讚下啊嘛，成日都需要人哋肯定嘅人嚟嘅，即係慢慢去了解真正嘅自己，以為自己好強。但係咧，當病痛嘅時候，真係弱到不得了，即係連祈禱啊都冇能力去祈禱，即係連喊啊都喊唔到啊，嗰種辛苦。我最記得有一次喺崇拜嘅時候，好辛苦，我話唔得，我一定要返教會，我見下人，同人傾下偈，因為嗰種痛苦係心靈上面嗰種嘅痛苦，我好辛苦，好攰，但係我都捱到返嚟。咁之後咧，我就唔得啦，我好辛苦，坐喺五餅魚就食少少嘢。咁啊，崇拜開始啦，我都冇力去行。咁啊，後尾阿佔話，因為嗰日聖餐，我就就係聖餐啦，不如我陪你啦。咁啊，志永傳道就好好嘅陪我。咁喺嗰個 A 座嘅坐去尾嗰度。咁當牧師講到聖餐嘅時候，我就忍唔住啦啲眼淚。我好耐都冇咁喊。一喊我一停唔到個幾鐘頭，一喊阿趙嘅猛咁遞紙巾俾我話點解啊？即係點解我即係服侍咗咁耐，點解有啲咁嘅嘢？即係點解上帝你要我去承受呢啲嘢？即係仲係好多問號，其實已經真係都好耐噶啦，但係仍然咧都好似都係唔理解、唔明白咯。咁我睇到即係諗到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其實耶穌嗰種痛苦、嗰種難過係即係同我比較嘅時候係，所以我咪更加喊咯，更加難過咯。即係而且仲有一樣嘢係最令到我震撼，就係耶穌佢釘十字架嘅時候，神係離開佢嘅，但係我體會到係神冇離開過我。雖然有時我係覺得埋怨神，但係我覺得神係好似都陪伴住我。有時我屋企好孤單一個人，但係就係當我淨係有時唔知點祈禱，我話奉主耶穌嘅名，我要真係舒服啲。有時瞓唔到，我都係一樣。話奉主耶穌名好勁嘅喎，可以趕鬼嘅，希望可以除去咗好多內心裡面嘅不安啊、唔舒服啊嗰啲嘢。咁所以我就去體會一樣嘢，分享嘅快樂係加倍，所以我就俾我有一種能力係1個月一次，我就因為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冇能力啊嘛，所以我就需要更多人為我即係打仗啦。咁我就所以 send 信息咯。每個月化療之後，醫生見咗醫生之後我咩情況要做啲咩治療，食咩藥嘅時候咧，我都會分享嘅。需要點樣祈禱啊？需要點樣啊？有時好唔舒服。我記得有一次我話我情緒好唔掂啊，即係大家話我祈禱。咁之後阿苗師母即刻下晝就即刻嚟揾我同我傾偈。咁咧之後何牧師又俾信息話，不如你去睇精神科醫生啦咁樣。咁俾我啲建議，我都好感恩，即係俾我關心啦。咁啊就真係去睇咯，即係頂唔順嗰時要去山頂啲。啱啱先我個先生又去咗歐洲，咁咧有成10日
連個仔又去埋旅行，咁啊冇人，咁啊即係都喺孤單裏面，但係都即係睇到上帝嘅同在咯。咁就係、但係就係好唔舒服嘅時候，咁啊媽媽嘅陪伴啦，咁有弟兄姊妹又請我去醫院啦，去山頂就見精神科醫生，咁就俾啲藥就即係真係解決到我好多嘅問題咯。開頭嗰陣時都唔敢去食，驚又上癮啊！哎呀唔係啊，食精神去睇精神病咁啊，開頭即係都唔係好接受，但係因為實在真係透過啲藥物係幫助到我係渡過呢個難關。好感謝神啦！今日去覆診去睇精神科醫生，我話點都要個交代，我冇食咗佢啲藥，好奇妙。醫生都話你要唔好隨便停啊，唔好隨便停。上一次覆診嘅時候，你要繼續食啊，因為食咗啲藥係暈暈頓頓。咁但係嗰陣時就係佢再俾翻藥我食，我再食嘅時候咧，就發覺到唔妥。食咗藥其實都係眼瞓嘅，但係咧係有情緒，唔掂啊！咁啊，我話冇理由㗎，係咪錯咗藥咧咁樣？咁啊真係唔同咗。咦，上次嗰個係長形嘅，而家圓形嘅咁樣，係咪俾錯藥我啊？咁樣咁啊睇啊，但係啲名對過晒，全部都係一樣嘅。咁我嘗試下啦，再嚟過食，咁我都祈禱啦。咁第二日都係唔得，除咗即係都係眼瞓啦，咁唔得啦，有情緒啊。第三日都係唔得。咁我後尾就撞緊覆診嘅時候咧，我直情攞埋啲單啊同埋藥咧，就去問嗰個我，你係咪俾錯藥我啊？咁樣佢對過晒唔係啊，咁佢就話你要揾翻個醫生講喎咁樣。咁我就試下停一日，第二日完全唔同，即係冇再好暈頓頓啦，好攰啦。咁我嘗試下停2日、3日、4日，全部冇事，哇！好似好精神咁唔同晒。又冇安眠藥，就慢慢醫生話可以慢慢減，我就減咗半粒，點解啲啲咁多？咁啊我好細心啊，啲咁減啦，咁就減到唔使食啦咁樣，好感恩。咁咧就今日去睇精神科醫生嘅時候話：點啊，使唔使再開藥你食啊？我話冇啦，冇再食啦咁但係我我話我好攰啊咁樣，使唔使再約俾嘢食啊？唔係，我係唔使藥我都係好想瞓覺咁樣咁樣。咁醫生都好好啦，佢都問候我啦。咁然後話嗱我都約咗你10月啦。如果你到時冇乜嘢，你就唔使嚟㗎啦。咁但係又驚你會有事咁樣，就都寫咗一張10月嘅單俾我，10月會嚟。我就希望唔好再見佢啦。咁好感恩嘅，即係喺呢個過程裡面係經歷好多嘢，所以講唔完嘅。咁咧就大家有咩提問或者再想講下？我有一樣嘢係好緊要，即係珍惜係好緊要嘅。當我即係佢失去咗嘅時候咧，我更加去珍惜咯，珍惜。估唔到我翻嚟嗰陣時啊 ，Ivy 喂，你領事下咁快咁樣，第一個星期領事啦。其實我都嗌唔到啲咩，咁啊領耶穌我知道嘅，因為我係喺情緒病嘅時候係唱咗呢首歌幾10次。咁之後我又分享我嘅即係故事裏面，我就點都要分享見證。從小朋友一直已經有計劃㗎啦，一直到老人家咁樣。而家我已經錄咗6個片啦嚇，咁感恩嘅。咁我希望繼續啦，我唔知道去到第幾啦嚇。咁啊，請大家有冇咩講添？我哋一齊祈禱啦，不如好嗎？好啊，祈禱。天父多謝你。頭先你就喺當中咧，聽住我哋每一個人聽住阿謝老師嘅分享啦，同埋咧你俾我哋每一個姊妹咧原來喺今次呢件事情嘅上面咧，阿關導師啦、阿謝老師啦，呢個嘅生病似乎係一個唔好嘅事情，但係原來係一個祝福嚟嘅。你俾我哋每一個姊妹，頭先我哋都有經歷到，我哋都分享到上帝你都當中係知道。多謝你俾我哋咧就好似葡提子連於你嘅樹上面，你亦俾我哋能夠可以咧能夠知道咧，我哋自己唯有係靠你，我哋先能夠可以同2位導師度過呢段咁唔容易嘅時間。我相信你係有主權，你有美意喺當中，求你繼續去使用我哋眾人。多謝你俾我哋今晚有一個好好嘅機會相聚，即係相信唔係我哋揾翻嚟，都係神你自己去安排，一切都係未來嘅日子，我哋喺團契裏面要點樣可以去幫到啲小朋友，自己亦都係得着嘅時間。求你繼續去引領我哋團契，幫助我哋小朋友，佢哋唔好嚟咗又唔嚟，佢哋能夠知道佢哋相信嘅耶穌係真係一生嘅，係一生嘅佢哋嘅
佢哋嘅父神，要叫佢哋唱嘅歌，佢哋背嘅金句都能夠銘記喺個心裏面，成為佢哋一生嘅磐石，佢哋行上去佢人生嘅最重要嘅基石。求你都幫助我哋有智慧帶領佢哋，亦都俾我哋有智慧記得小朋友嘅名字同埋佢哋嘅樣，為佢哋去禱告。再一次想感謝俾我哋能夠相聚喺當中。求你繼續帶領我哋每一個人嘅家庭咧，我哋嘅服侍同埋我哋嘅工作都有你自己嘅心意，叫我哋走上你俾我哋嘅命定嘅當中，我哋不致乏力。感謝你嘅天父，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